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肺炎嗰啲 case 啊，咁啊，其實肺炎咧喺香港佔嗰個死亡率咧真係都幾高，可以去到20%嘅死亡個案嘅比例嘅。好直接咁樣講啦，肺炎佢唔會一日裏邊就會發生出嚟嘅，但係咧佢最中意咧就 hold 住一啲身體虛弱嘅病人咧嚟到入侵。有位朋友呢，咁佢自己都身體比較虛弱啲啦，咁啊佢自己都唔知道自己感染到肺炎，但係佢當時呢，就淨係識得自己成日話個心口好痛啊，咁啊咳都冇力，因為佢身體太過虛弱啦嘛。佢因為個心口痛呢，而要長期就住個心口嚟到做呼吸，咁啊搞到個心口淨係好似凹陷咗落去咁樣。呢個係真人真事啊，自己都親身摸過佢嘅心口喎。所以因為長期病患、身體虛弱呢，而感染到肺炎嘅人呢，就特別容易。特別係病緊嘅朋友呢，咁佢自己又冇胃口啦，有陣時甚至有啲朋友呢，佢會覺得呢食乜嘢呢都係苦啊。所以一般如果長期病患者呢，佢再感染埋肺炎嘅話呢，入到醫院嘅話呢，都好快都會。既然肺炎係咁嚴重同埋咁致命呢，咁我哋其實有咩方法可以預防啦？咁啊最傳統嘅方法都係要做好個身體嘅預防啦，增強翻身體抵抗力，咁啊讓到自己嘅身體呢，就唔好咁容易受到傷害、受到感染。而家長期有食開虎魚靈芝嘅朋友呢，佢會自己對比到嘅。坊間而家呢一排嗰啲咁嘅肺炎啊，或者係百日咳啊、咳嗽嗰啲呢，係冇咁容易賣到佢自己嘅身體嘅。就算佢自己真係中咗招有咳嗽嘅話呢，佢自己通常都一個星期度呢就可以治癒。喺我面前呢，就有兩款嘅虎魚靈芝啦，咁兩款呢都係產自馬來西亞噶嘛，一款就係 Tigers 啦，咁啊佢就標榜有機種植同埋室內培植啦，咁啊左手邊呢本呢就係 AFS 嘅，咁佢就係室內培植，咁佢就喺森林裏邊呢，就等佢自然生長。兩款嘅虎魚靈芝呢都係產自馬來西亞，咁我哋海島園有限公司呢，咁係正式嘅授權嘅售賣方嚟嘅。呢度呢，再講一講食用虎魚靈芝個方法啦。咁佢嘅保健分量呢，就基本上就叫人哋一日呢就食2粒啦。咁如果好忙嗰啲朋友呢，咁啊朝頭早一早起身咁啊，中意空腹食又得，點樣都得，咁就食2粒啦。或者要係可以分段食嘅話，就早1粒晚1粒。咁呢個係普通嘅保健分量。咁如果真係唔覺意啦，好似覺得有少少好似中咗招咁樣，有少少喉嚨痛開始咯。咁我哋呢，就不妨將個量呢，就食翻大少少，咁就早3粒晚3粒咁樣食佢。咁如果真係話再嚴重啲啊，完全冇發覺自己原來已經係中咗招嘅，但後期發覺嗰陣時就已經係好嚴重，或者係拖得好長嗰啲朋友呢，咁個份量呢，就可能要大少少。咁啊不妨呢，就放膽啲嗬。咁我哋呢，就連續食7日，早6粒晚6粒咁樣食佢，咁個效果就嚟得好快。咁你個痰呢，好快就會將佢清咗佢出嚟。你要知道，如果我哋咳嘅話，一定要將個肺強翻呢，嗰啲痰呢出咗嚟呢，先至係比較好嘅。如果個痰出唔到嚟嘅話呢，就會比較手尾長啲。咁或者講翻少少中醫嘅調理咯。咁我哋其實咳呢係最忌嘅就係唔好食補品啦。咁啊，例如一啲雞肉啦，咁啊雞呢就有冇聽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百日咳或者叫雞咳啦。咁其實咳緊嘅時候呢，就比較忌食雞。平時咧，就算我哋真係唔舒服啦，病緊又好啦，或者係日常保健都好啦，我哋點樣可以做下強肺嗰個運動呢？其實深呼吸係一個幾好嘅強肺嘅保健嘅運動嚟噶。啲人深呼吸呢，佢就以為淨係到個肺度就已經係到。其實我哋如果深呼吸嘅話，就希望將個氣量呢可以盡量落到去自己肚臍嗰個位。咁啊講得叫做專業少少，叫做落到丹田咯。如果落唔到去丹田，唔知係邊個位嘅話呢，我哋總之將嗰道氣呢吸到最大，將個肺容量吸到最大，然後再將佢慢慢咁樣呼翻出嚟。咁啊連續做翻起碼最少3至到6下，咁樣就會好啲。好似我哋日頭翻工啊、翻學咁樣啦，咁我哋其實不妨可以盡量咧行下路啦，唔好坐咁多電梯，唔好坐咁多升降機啊。咁啊，其實行樓梯啊、行路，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練肺氣量嗰個方法嚟。如果未食過虎魚靈芝嘅朋友呢，我建議佢食用虎魚靈芝嗰陣時咧，不妨自己都做埋一啲肺氣量嗰個運動。咁自己咧不妨做一個記錄啊。咁啊，例如我喺未食虎魚靈芝嗰陣時，或者係第一次開始食虎魚靈芝嘅時候，我行樓梯可以行到幾多步開始喘氣。跟住食咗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之後，我行咗幾多步樓梯之後又開始喘氣，咁我哋就可以知道自己個肺有冇增強到個肺活量。
咁大家就要留意一點啦，食用苦兒靈芝呢，我哋會見人哋呢平時飲水呢，就比自己飲開嘅水嘅用量呢，就再多3倍，因為佢始終呢係會有一種纖維喺度，咁就可以將自己個身體嗰個垃圾嘢呢，就再排得多啲出嚟嘅。咁所以食用苦兒靈芝嘅時候呢，咁我哋飲水量比平日呢，就再多3倍。嗱，我唔理你平時係飲慣嘅水係8杯又好，2杯又好，咁啊再俾多3杯水佢，咁啊當然唔係話一次過飲嗰3杯水啦。咁我哋分段一日再飲多3杯水俾自己嘅身體，咁個苦兒靈芝咧就更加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嘅功效。其實有陣時講翻轉頭咧，追根究底嘅，點解人係會生病咧？咁啊，其實有陣時好多人咧，人係當自己冇病嘅時候咧，佢會覺得自己係好強，以為自己係乜嘢都做得到。但係當自己一病起上嚟咧，佢又會覺得以為自己少少事啫，自己可以處理得到。咁啊，將個病情咧，咁啊一日咁啊拖下，一日咁拖下，咁啊拖到真係要病入膏肓嗰陣時候咧，咁啊唔喐得啦，咁就想救都救唔翻。所以我成日都會提啲朋友就係話呢，其實身體唔舒服呢，佢係會有個警號話俾你聽嘅。身體唔會話突然之間就感染咗個乜嘢病出嚟，咁一定係之前呢有一啲因由而自己係冇察覺到個身體細胞呢係不停咁樣俾啲病毒入侵緊。如果我哋將個細胞將佢做翻好啲嘅話呢，我哋嘅細胞係絕對可以自愈，絕對可以自愈將嗰啲病菌呢打翻走嘅。